大家。請我哋導演李國威 Rigo。咁啦，我哋仲有好多幕後功臣咧，需要答謝佢哋出心出力㗎，包括我哋嘅編劇潘惠森先生潘 Sir， 我哋嘅佈景設計阮漢威，燈光設計蕭健剛，音樂及音響設計馮展龍，服裝造型設計 Alan Lee， 化妝 Jenny， 髮型 Patty， 同我嘅製作團隊、製作總監陳寶如 Bobo， 我哋嘅 SM 麥海欣 Mandy， 同埋我哋嘅執行舞台監督李南生 Nancy， 仲有 ASM 郭希同 Isaac， 仲有行政團隊，多謝我嘅執行監製姚依淵同埋 Alex， 同埋我嘅票務總監 Tommy， 仲有宣傳方面嘅我哋嘅平面設計總監 Frank Chan， 我哋嘅平面編裁攝影 Lawrence Lee， 我哋嘅大本攝影 Benny Lui 同埋 Rebecca， 仲有我哋嘅宣傳公司公關宣傳公司 CEO Entertainment， 同埋我哋嘅宣傳錄像製作 CEO Production， 多謝佢哋。仲有幾個單位我哋需要衷心咁樣多謝佢哋㗎，包括我哋嘅票務伙伴撲飛，我哋嘅後上面嘅香橙贊助果醬，係啦，頭先特別要我提一提，佢嘅地址係喺筲箕灣嘅愛蝶灣商場45號地下嘅，大家真係好多謝，好甜好甜，真係好好食，佢其他生果都得。係啦，仲有我哋嘅眼鏡贊助零色光學，最重要嘅就係西九戲曲中心所有部門嘅同事，多謝你哋。我哋呢個時候個台交翻俾大師兄。我先將個橙送俾阿 Lucy 先，每一日都送一個嘅，每一日都 Lucy。呢個時候提一提大家，我哋個謝幕歡迎大家影相同埋拍片啦，隨便拍同埋記住 hashtag 翻神戲劇場螳螂捕蟬。大師兄每個 post 都會睇，可能會留言添，覆翻嚟㗎，係多謝。繼續。可能講粗口㗎，覆你嗰時。下星期要讚啊，唔好彈啊嗱，你真係啲阿面啊幾廿歲啊，我都大家都幾廿歲啊。係啊，我哋幾個咧4個咧，佢導演我佢。同埋編劇夾埋一齊係一個清朝咁長嘅，200幾年啊，一個清朝的誕生啊！想問下咧，今日有冇人今日正日生日嘅？有冇？今日有冇正日生日嘅？正日生日有冇？冇。差唔多場都有，今日冇啊！唔怪之我做得咁差啦，今日真係你哋冇人生日嘅。冇啊！真係冇啊！真係。咪咧？聽日咧？尋日有冇啊？都冇啊！係咁算啦，呢個遊戲唔好玩嘅都。好啊，咁啊講下啲心底説話啦嚇。大家都聽到啦，頭先咧嗰啲咁嘅工作人員啊、嗰啲單位啊、各種各樣啊、水蛇春咁長，仲有電話簿咁樣，咁即係話一個製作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係好多人嘅付出嘅心血，一齊嘅努力先可以成功。但係最重要，就好似講嘢咁啦，自己一路自言自語冇用㗎，係咪？要有人聽先得㗎嘛。如果冇你哋嘅存在，你哋唔睇，冇觀眾，冇你哋嘅支持，其實我哋存在都冇意義嘅，所以非常之衷心咁感謝各位。咁咧就介紹3件精品。係啊，有3件精品，一樣咧就係頭先嗰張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張床？張床咧，我哋特登揾一個即係木藝藝術家阿當嘅，佢咧就大家唔會識阿當係邊個啦，不過大家都會識佢嗰個就係一個合作伙伴咧，叫郭輝先生，係啦。咁啊揾阿當設計嘅，咁呢張床咧仲俾個圖佢啦，俾個設計圖佢啦。咁唔知下面睇到會唔會睇到張床係特別大少少嘅，因為適合呢一個舞台上面嘅使用啊。我捐落床下底嘅時候，我見到原來張床係冇釘嘅，原來佢係入榫嘅。呢啲工藝咧，真係幾乎失傳嘅工藝嚟嘅，所以非常之多謝佢。同埋啲木有香味嘅，
所以係多謝，係 Start From Zero 嘅品牌。大家我哋嘅場刊都可以睇見佢哋嘅資料㗎，係啊，咁係啊，好，跟住你就嗱跟住咧就，埋嚟睇埋嚟揀啊，喂，走啊！呢隻咧就佢哋特別製嘅甜嘅，咁入咧係煎嚟嘅，嗰個就甜嘅。咁咧就其實係冇糖嘅，係天然嘅。咁點解會甜嘅咧？原生態全天然，係啦，咁係咯，佢唔知啲乜嘢啲植物咁樣有啲味咁，其實係其實佢咪糖嚟嘅，你個味覺咁樣咯。咁呢支我覺得就我問過嗰個設計嗰個即係創造嗰個，梗係啦，梗係唔會係神啦，梗係調酒師啊。佢講出嚟嗰個調教嘅方法，我就覺得幾適合啲女士飲咯，好似啲甜品咁樣。嗱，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同白蘭樹下一齊合作嘅螳螂捕蟬淡麥咖啡甜酒，係全世界第一支甜，但係冇糖嘅酒咁樣咯。同埋每一支咧上邊都有一個特別嘅號碼㗎。同埋有機會喺出邊買嗰支酒咧，係會有可能抽到佢哋兩位演員簽名嘅版本嘅咁樣。同埋有啲有電話號碼㗎，嗰啲有冇戶口號碼？戶口號碼攞嚟都冇用㗎，有簽名啊嘛。就係有你個簽名，你揦嘢啊你。跟住仲有特別嘅嘢喎，仲有啲特別嘅嘢介紹翻嘅喎。呢個我哋同本地嘅一個出貼紙嘅品牌叫 Maple Rock， 佢之前就出咗城寨嘅所有角色有一套嘅character 嘅貼紙。城寨啲貼紙做咩啫？同我哋你咪 display 到出嚟啊嘛，咁我就介紹翻。係啦，嗰啲貼紙嚟㗎，就冇咁大張嘅，呢啲係牆紙嚟嘅啫，即係細細張嘅，咁咧就即係叫做係我決定用啲咩圖案，用啲咩嘢啦。咁呢一張咧就係人病消除，保命安康。咁我係查過嘅，喺入邊咧嗰啲咒咧就係真係有嘅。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真係嗰啲咁嘅啲天然地方嘅唔知乜嘢啊，天然地方嘅紅光唔知乜咒嚟嘅。咁我就揀咗人病消除，保命安康。咁等大家翻去咧貼咗喺額頭嗰度。有時發燒嗰陣冇退燒丸咁咪試下啦，幾有趣。咁好啦，跟住咧就阿 Lucy 咧就咁啊，就用咗佢嗰個30歲長頭髮，個名叫 Lucy 咁啦。咁但係我都唔知點解佢咁即係咩意思，冇咩特別意思嘅。不過女主角梗係要有個樣係嘛，尤其是今日選咗2碌添。嗱呢個就緊要啦，食個橙冇事。呢個係鼓勵大家繼續去生存落去嘅。好多時候咧發掹疹咧發脾氣、發掹疹唔開心、唔如意，各種各樣啦嚇。俾老細鬧又好，即係同個好朋友絕交又好，又或者咩都好，雖然唔開心又好，發覺自己生 cancer 又好，咩唔緊要啊。食個橙就冇事㗎啦。咁你貼喺個台頭，咁咪唔開心嘅時候望一望佢，話俾自己聽，食個橙都冇事㗎啦，咁咪食個橙咯，咁啊冇事㗎啦。你信我啦嚇！呢兩張就犀利啦，呢兩張緊要啊！有借嘅地方就有借揸，有人嘅地方就有人揸，唔需要我多講啦，係嘛？因為個戲好短啊，所以驚人哋話我哋詐騙啊，加長少少咧，有少少問答啊。係啊，咁就如果問台上邊任何一位問題嘅咧，就舉手，我哋就會有同事遞支咪俾你嘅，係有精品送俾你㗎啦。我唔講係咩先，係啊，舉手問問題嘅，我再話俾你聽係送咩禮物俾你。有冇人想問台上幾位問題啊？係有冇問題啊？睇完之後，因為我已經見到。睇人哋沙士。我星期3都已經嚟睇咗一次啊！咁嗰日咧 miss 咗唔記得問，咁我幫我啲朋友問埋，想問下套劇呢叫做《螳螂捕蟬》，有咩含義？
該。我導演答啦，梗係啦，你答開㗎啦嘛呢個。因為其實呢個戲係劇作家潘雷森先生20幾年前嘅一個昆蟲系列嘅5個劇本裏邊其中一個，咁所以用螳螂捕蟬其中一種昆蟲啦螳螂。咁螳螂捕蟬好明顯喺呢度喺個戲裏邊睇到就係呢兩隻螳螂喺度捕緊個蟬咧，即係大幾個目標出現咗，即係咁樣嘅意思嘅。簡單咁講出嚟。多謝呢位小姐。個氣球可唔可以送俾啲觀眾啊？我哋想送支咖啡甜酒俾你喎。你唔要啊？嗰個係一個木製嘅好精裝，上面刻住我哋個劇名嘅個口，跟住你就擺唔知白蘭樹下啲楊家係好精品嘅。想唔想我哋電話？你唔係想我哋氣球先？我哋得2支嘅就唔會買，因為冇人生日，咁我諗住送俾你。同時送呢個精品俾呢位小姐。Hello， 各位好。想問下兩位嘅主角啦，因為我都睇下秋生哥你哋都講過話，即係60幾歲嘅兩位喺台上面佢發好需要佢嘅 energy 啊，好攰啊，好燃燒咁樣。其實我都想問兩位喺呢一方面你哋點樣去睇咧？因為好多時候我做舞台劇有啲獨特嘅一兩個有啲係團體咁樣。咁而家你兩個互偶嘅話，你覺得兩個互偶嘅啲咩係覺得最有趣、最過癮嘅咧？互偶有咩有趣嘅過癮啊？互偶都有趣過癮嘅咩？你上嚟扭下啫。最有趣嘅係我諗兩個都可能要去西環揀定副官錄嘅人，突然間發覺原來唔使住，可以再可能都可以做到70幾，原來仲得嘅，咁咯，最有趣啊！本來踎唔到嘛頭先。本來踎低起唔到身啦，你又發咗條腰啦，大家一齊去針灸啦，膝頭哥又斷晒啦，膊頭又轉唔到身啦，痛到係咩都有啦。排一場戲又扯到型咧，個心喺度諗死啦，都係咪會唔會分開2日做㗎呢個戲？一路就做到而家咁樣嘅成績啦，都對自己健康呢個交代啦。咁咯，係真係㗎，真係㗎，原來老人痴呆都少啦。咁我都祝兩位身體健康，咁多位身體健康。多謝晒，我哋都有精裝嘅木盒住下級嘅平嘅俾呢位先生，每晚2個鋪頭嘅。嚟緊 Q&A 都可以問多3題得唔得？我哋都有禮物嘅簽名海報，睇下大家有冇。睇下。上面都問得過啊！順住邏輯咧，大家會我真係唔係順邏輯嘅。咁點記？即係食得飯未啊？我瞓得幾好咁樣。好啱呢個人知喎，我哋瞓得幾好啊！我有心啊咁樣。游水咯，啱啱重複，咁咯。瞓覺之前喺個腦入邊碌一次，之後起身喺個腦入邊碌一次。
憶法，不停咁樣記，不停咁樣記，不停咁記到變咗一個神經反射咁樣。冇第二個辦法，冇第二個辦法。好多謝你，因為小姐俾個座位 number， 我哋喺前台揾我哋嘅手裝攞。都仲有辦法嘅，其實都仲有個辦法嘅。嗰啲叫做咩啊？嗰個記憶法叫咩啊？圖案記憶法啦，定係唔知咩？即係譬如話，你入間屋有間房嗰個，一間房開到門係個廳，個廳入邊有電視機，跟住嗰個唔知叫咩方法嘅嚇。即係譬如話過橋抽板，咁咪抽塊板咯。咁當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你咪記得過橋抽板，然之後放低佢落井下石咯。即係你要有啲唔記得嘅時候，你就要咁樣記啊。好多謝晒，有時你仲有2個名額問問題。有啲咦？周生哥，哎呀，你哋哥係。頭先我回應翻你哋個問題啦，就係話有邊個係今日生日啦？咁我太太咧就聽日生日嘅。預祝你太太生日。可以做到嘅。播首歌俾聽下。我哋準備咗首歌謝幕之後就送俾你睇下嘅。咁頭先下邊有人問先生。先生扮嘅，先生。我想問問題就係呢個劇本係20幾年前㗎嘛，但我想問下點解決定係今年再重做翻呢個劇本？有冇啲咩原因？好多原因嘅喎，個原因就諗唔到有咩其他嘅。咁你而家突然間就好似唔知，即係好似嗰個劇場咧，你聽人哋講咧話，即係譬如唔係好興旺啊嚇，即係你成日都聽到好多人唔好興旺。但係你成日揾親演員咧，啲演員啊全部排咗成年㗎喎，你又唔知點解要做神功戲啊？佢做乜嘢？唔知佢做咩，硬係又揾唔到人嘅，咁又好困難先揾到一個冇嘢撈嘅。係咪啱退役嘅？唔係，冇嘢撈。啱冇嘢撈。係啊，啱呢段時間退嘢撈，跟住又排到出年年尾啊又。係嘛？即係你諗下咁嘅樣都排到出年年尾。所以冇啊！你又要揾人咯，人腳咯，又要揾譬如好即係各種各樣嘅原因，你先會諗到啊！突然間諗到呢個戲咁又20幾年啦，又幾好有意思啊！咁又咁啱又夾啲腳啊，咁咪做咯。有好多時候係一個緣分嚟嘅啫，真係。所以唔係話自己想做乜就做乜，做人都係咯嗬，唔係想做乜就做乜嘅啦。好多謝呢位先生，我哋送張簽名海報俾佢。最後一個名額係咪？呢位小姐，對就先中間。我想問導演嘅，咁20幾年前係謝君豪先生做秋生呢個角色，我想問你覺得2位演員做個感覺係點樣？個分別係點樣？個分別同埋個感覺咪就係20幾年前係謝君豪咯，而家因為兩個演員嗰個質地好唔同㗎嘛，咁所以佢哋做出嚟個角色都個質地都好唔一樣。一個瘦啲，一個肥膩啲。一個靚仔啲，一個更加靚仔啦。啱唔啱？係是但啦，就係咁啦。因為每一個唔同質地嘅演員咧，點解我答佢冇分別，一模一樣？有咩就聽人啊？係啊，我認真㗎，唔係一模一樣咩？一模一樣啊！
見啦，啊大家。係好啦，大家可以翻去沖涼瞓覺啦。